小園賦，若夫一枝子也上，巢乎得安巢之所，一戶之中，戶公有容身之地，方乎冠陵麗床，水川而河床，系康斷造，既暖而含綿，豈必練得東方，南陽繁松之地，六池青鎖，西漢黃巾之軋，如有數畝閉鷺，寂寞人哀。聊以復立，聊以避風霜。雖復顏影近時，不求朝夕之利。潘岳面成，且惜閒居之樂。況乃黃鶴偕老，非有意於鄰牽。原居避風，本無情於眾故。陸機則兄弟同居，韓康則求生不別。倭國民節，猶續相容這也。然乃忽失徘徊，聊同作輩，同間路樂，留下蓬萊。琴無諸處，書名玉杯，有堂吏而無冠，竹孫早已飛台。又得二則八九章，縱橫數十步，如流兩三行，離途百餘樹。撥夢勿繫建窗，行以斜繫得路。禪有藝繫不經，自無羅繫可居。草樹混淆，枝格相交。山為貴福，地有堂教。藏鯉並發，與雀從巢。連珠細因，長柄寒炮。可以療寄，可以棲翅，崎嶇繫合室，川流繫茅池。禪寂依房務，平衡而愛美。坐將無學，自藏有歸。鳥多閒暇，花隨四時。審則歷令枯木，發則衰楊亂絲。非夏日而可畏，而秋天而可避。一寸二寸之餘，三竿兩竿之足。雲氣飲於叢絲，金精養於秋宮。祖孫離作，徒孫離翁。落葉半床，狂花滿屋。名為野人之家，實為愚公之宮。是宴食於茂林，乃苟善於秋簪。雖有門而長閉，
實無水以行尋。三春苦楚相識，五月披裘見尋。問干旱之若聲，訪經訪之卜林。草無忘友之意，花無長樂之心。了何時而續酒，如何情而聽琴。皆以寒暑而令，歪壞得聲。催因以不樂宣綿，吾則以長壽養兵。真責神以米石，驗山精而照鏡。女動裝飾之淫，既行翳火之名。薄問閒歸，老友相攜。蓬頭黃髮之子，須計兩行之妻。朝麥兩甕，寒菜日葵。風蘇蘇而樹急，天慘慘而雲低。醉空倉而著草，經冷府而禪細。食草南於翠墟，即聞言之輕如。沒有通德，假成此書。或配元武之冠，是參鳳凰之墟。官受利於宣室，俯徜徉於職路。誰乃山崩川竭，冰碎瓦裂。大道遷移，長離永滅。趨直悲於三危，遂平徒於九節。敬我有寒水之悲，蘇武有秋風之別。關山則風月凄愴，隴水則肝腸斷絕。威然此地之寒，學雅今年之説。柏陵係肅伐，江華係夷民。不說雁門之期，先獵紅鹿之遠。非淮海係河邊，非金丹係能轉。不報骨於龍門，縱低頭於馬奔。亮天道係妹妹，借生民係芸芸。今日咧係2025年10月26號啊！咁咧就公眾假期咁啊，個頻道咧好耐冇咧更新啊，今日咧就打算再更新翻佢啊！就點解咁耐唔更新咧？因為咧就兩個原因嘅，一個咧就係咧工作咧越嚟越忙碌啊，變咗咧冇乜時間去再搞呢啲嘢，都冇玩到音樂好耐。第二咧就係咧年紀越嚟越大嘅嗰個精力衰減啊！即係放工之後咧，以前夜晚黑咧可以做自己中意做嘅嘢，而家咧基本上係唔得嘅，就只能夠對住個熒幕咁啊刷下啲短視頻啊，咁就瞌眼瞓，只能夠咁嘅啫嚇。咁咧變咗咧日頭咧啲時間比較寶貴咧，又專程去做呢啲咧，又好似唔係幾想咁樣，所以咧就好耐冇更新。咁我哋咧言歸正傳啦，咁我哋講吟誦咧，今次希望最後一次咧講下嗰個理論嗰部分啊，就最後一次。下次咧我哋就真係入肉，睇下可唔可以真係具體點樣去講下個吟誦嘅操作。呢個理論部分咧，我哋之前咧講過下嘅，
就嗱有兩點嘅，我哋話咧就讀、吟同埋唱呢三者咧唔係截然區分嘅，佢哋就好似一個光譜咁樣啊，即係咧我哋由讀去到唱咧，個音樂成分咧越嚟越多嘅，越嚟越高嘅，喺度遞增落去嘅。咁第二個咧，我哋上次提到咧就係話咧點樣去判斷嗰個吟誦嘅好壞咧？咁我哋可以有兩條原則嘅，就嗱第一條我哋叫主觀性原則，第二條咧就係客觀性原則啊。咁啊有咩分別咧？上次我哋都講過，而家我哋都簡單再總結下。就主觀性原則咧，就我哋話係咩咧？即係話根據嗰個吟誦好唔好聽作為一個判準嘅。咁而好唔好聽呢樣嘢咧，就係主觀嘅認定。咁旁人咧就冇辦法同你爭辯嘅，即係等於咧我自己啊最唔喜歡咧，就係最反對嘅咧，就係中小學嗰啲朗誦。我覺得係非常之難聽嘅，咁但係有啲人認為好聽啊，佢話正常噶冇嘢喎咁樣，好聽啊咁樣，咁呢啲冇得拗嘅呢啲嚇，所以我哋話係主觀性原則啊，好唔好咁你咪第一個就係好唔好聽咯，第二個原則就係客觀嘅嚇，我哋話客觀性原則係咩啊？就係講佢有冇用啊，對於你嗰個背誦嘅一啲文本有冇起唔起到一個增效嘅作用咧咁樣，咁啊我哋話我哋判別嗰個好壞嚇，咁咧呢樣嘢係我哋話係可以驗證嘅，係客觀嘅，所以叫客觀性原則咁樣嚇。咁啊，用翻頭先個例子，我哋話咁朗誦係冇用啊，我覺得係冇用嘅。咁如果你唔服嘅，咁你咪叫嗰個老師話教你嗰個老師叫佢嚟背俾你聽咯，咁樣啊，睇佢背唔背到咯，咁樣啊。我自己主觀認定，我覺得係唔得嘅。嗱，一陣間我再慢慢講啦嚇。好啦，我哋今次咧就進一步講下啦。呢兩條原則之間嘅關係同埋佢哋嘅比較咁樣嚇。咁兩條原則咧，當然唔係截然冇關係噶啦，咁樣啊。咁佢哋個交匯點或者個結合點喺邊度咧？就係音樂性啊，音樂性。嗱，我哋先講第一條原則啊，即係個主觀性原則係。咁呢個咧，我哋話個音樂性凡係越嚟越強嘅話咧，佢嗰個觀賞價值就一定係越高嘅。兩者之間，即係個觀賞性同音樂性之間係絕對成正比嘅。咁呢個咧，我諗都無需多講嘅。呢個就係即係你音樂性越好，咪越好聽咯；音樂性越少，咪越難聽咯。咁係嘛？咁但係第二條原則咧，我哋話如果做比較嘅話，似乎就唔係咁簡單啊！即係就客觀性原則去睇啊，呢個音樂性同埋嗰個背誦嘅效率咧，唔係一個簡單嘅正比關係嘅。嗱，首先第一點咧，就音樂性嘅成分係能夠增加我哋嗰個背誦嘅效率。咁呢個咧係毋庸置疑嘅嚇。就例子我哋話係非常之多嘅。嗱，現實生活裏邊，我哋會見到好多學生咧，中小學生咧，其實佢哋咧好多讀書唔叻嘅。你叫佢背書咧，好難背嘅，佢背唔到嘢嘅。但係咧，佢唔睇歌詞咧，走去唱首流行曲你聽咧，就好容易喎。你見到佢啊，咁點解咧咁樣？咁呢個好重要原因就係因為有音樂嗰個帶動啊。我哋話咁，所以咧背書背唔到，但係唱流行曲係唱到啊。咁咧特別係我哋廣府話，我哋廣東話咧就嗰個聲韻咧比普通話係多一半嘅嚇。佢哋有4個調，咁我哋6個調啊嘛，咁啊更加有利於我哋背誦嘅嚇。即係咧，譬如我哋有時咧就嗰啲中小學老師咪教啲學生區別我哋粵語嘅嗰個6個調咁樣啊，咪3碗半牛腩麵咁樣啊。咁其實咧都係本身呢啲我哋話就係聲調嚟嘅，就係同音樂有關嘅嚇。你用音樂表示係嘛，3碗半牛腩麵，咁啊個3碗半牛腩麵，咪哆嗦啦哆啦咁樣係嘛？咁啊3碗半牛腩麵。咁咧，終於我哋咧簡單講咧，即係粵語嘅6個聲調咧，本身嚟講就係有音樂性嘅。我哋話。
我好記得咧，就以前咧，我細個嗰陣咧，就我小學時代，啱啱嗰時咧，香港咧就開始流行呢個粵語流行曲啊，即係第一代嘅嚇，即係嗰啲咩阿 Sam 嗰啲咧，許冠傑嗰啲啊，鐵塔凌雲啊，雙星情歌嗰啲第一代嘅廣東歌啊，咁咧就嗱，譬如我哋以雙星情歌為例子啊，咁嘅電影嗰啲係主題曲嚟嘅，咁咧就。嗱個歌詞咧，其實都好古典下嘅嚇。佢啊第一段啦，曳遙共對輕舟飄，互傳誓約慶春曉，兩心相邀影相照，願化海鷗輕唱粵情調。嗱，你就咁背咧，其實唔係咁容易背嘅，同埋佢比較文縐縐啲啦嚇。咁你小學嗰啲人咧就個文化水平唔係咁高嘅，未必識解嘅咁樣。咁啊〜你叫佢背咧，就咁背嘅話咧，齋背咧其實好難背嘅。但係咧，你啲小學生咧，又啲同學咧，識唱嘅喎，啊，佢哋就咁唱到嘅咯。咁點解咧咁樣？咁因為咧呢個咧有音樂嘅嗰個成分啊嘛，啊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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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咪嚟咪嗦啦多次嗦啦，咁於是咁啊，曳遙共對輕舟飄，咁所以咪好咁咪能夠好自然個樂韻咧，帶咗個字出嚟，帶動咗個前進嘅，咁呢個字就好容易呼之欲出，你噏到出嚟㗎啦咁樣啊！嗱，所以我哋話咧，點解嗰個朗誦啊，中小學嗰啲朗誦係完全冇用嘅垃圾？嗱，呢個我真係我直接講啊，我唔拐彎抹角啊，因為佢本身係冇旋律嘅，咁啊靠嘅係咩咧？就靠一啲叫陰陽怪氣啊，跟住啊呢個擠眉弄眼、咿牙鬆降啊，嗰啲聲咧好誇張咁樣咧，就忽大忽細啊，跟住咧就嗰啲面部表情啊、語氣、肢體語言等等，呢啲嘢咧，其實咧對於你個記憶咧係毫無幫助嘅，即係等於我哋頭先講嗰句啦嘛。嗱，你有音樂成分咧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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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咁，你咪曳遙共對輕舟飄咁咁你就出到嗰個字出嚟。咁如果你用朗誦嗰啲冇用嘅喎，你喺度啊，曳遙共對輕舟飄，有屁用咩？講真句，嗱，你話背一啲詩好短嘅詩咧，嗰啲啊咩七律七絕嗰啲咧咁樣，你短篇咧你又可以蒙混過去，俾篇長嘅你啊，你即刻現形嚇。咁如果你話唔係咁，你咪叫你個老師背俾你聽咯。嗱，你話幾千字嗰啲長篇巨賦嗰啲嗱背唔到啊，你背啲中短篇嘅啦。嗱，譬如啊，我哋以前試過示範嗰個滕王閣序咁樣，嗱你識背咧。走去今時今日就參觀呢個江西南昌滕王閣咧，可以免費入場嘅。咁你叫你老師背俾你聽啊！嗱，你睇背唔背到？即係你中篇嘅、中短篇嘅都背唔到，點解咧？因為冇音樂成分啊嘛，係對於嗰種朗誦咧，我哋話咧係冇用，完全冇用嘅嘢嚟嘅。甚至如果你問我咧，我覺得咧唔單止冇用，甚至咧係會帶嚟一個反效果嘅。即係阻礙我哋嗰個記憶嘅。嗱，呢啲我哋唔多講啦，嗰度批評嗰度唔好講咁多啦。我哋講翻呢度啊，就嗱主觀性原則就話咧，音樂性成分越高就越有欣賞價值。咁我哋話係唔係音樂性成分越高咧，個背誦效率就越高咧？即係同第二條嗰個客觀性原則講啊，係咪亦都係咁咧？就唔係咁簡單嘅。嗱，呢個唔係咁樣嘅。個音樂性成分係必須要適中恰當嘅。過多咧，我哋就話過猶不及，就會影響個背誦效率嘅。以前咧，我哋要凡係搞呢啲聲律、粵語聲律嘅嘢咧，一定要借鑑呢個我哋過去傳統嘅啲養分嘅，喺度吸收啲養分嘅。咁咧就以前咧，我哋珠三角咧有一種即係大概100幾廿年前啦，100年前到啦，有一種好流行嘅一個民間説唱藝術，就叫粵謳。粵謳咧有另外一個名啊，叫解心啊。我哋今天咧就已經失傳咗㗎啦，已經基本上失傳㗎啦嚇，就冇人唱嘅。粵謳嘅唱法咧，我哋話咧個音樂性成分係好豐富嘅，就婉轉抒情。就佢流行嘅程度，甚至當時咧搞辛亥革命嘅時候，有人係用呢樣嘢嚟作為宣傳嘅，
即係佢係流行過嘅曾經嚇。但呢樣嘢咧，音樂性成分太過高啦嚇，同嗰個唱詞個文本內容咧唔成比例啊，就對於背誦嚟講咧，可以咁講啊，係毫無幫助啊！點解咧？因為佢行腔咧太過拖沓，過門咧太過長啊，係極之拖沓嘅。咁啊，字詞嗰個唱詞啊，字同字之間咧，個間隔太遠啊，個延續性咧就中斷咗，咁所以咧係好不利於背誦嘅。嗱，我哋話試攞個做例子啊，俾大家聽下啦。嗱，呢個粵謳咧，其實咧大概係清中葉開始有嘅已經啊。咁咧就最出名嗰首咧就係阿趙子龍嘅《桃花扇》啦。嗱，佢開頭咧嗰10幾個字啊，好短啫嘛。嗱，譬如開頭度《桃花扇》，寫酒斷腸詞，寫到情深扇都會慘悲。嗱，如果讀嘅話咧，10秒鐘就讀咗出嚟啦，係嘛？咁但係佢唱咧就唱好耐喎，可以啊，嗰啲好長嘅嗰啲咁嘅拖腔啊、過門咁樣啦，咁大家都可以聽聽先啊，嗱，聽聽下。嗱，係咪好拖沓咧？啊嘛，嗱，所以我哋話咧，音樂性同嗰個背誦效率咧，我哋話咧係需要揾嗰個講求嗰個均衡點嘅。嗱，你完全係齋讀咧，就要朗誦嗰啲啦嚇，咁啊無助於你嘅背誦嘅。但係音樂性成分太多咧，嗱，好似我哋頭先舉嗰個粵謳嗰個例子咧，同樣係不利於背誦嘅。咁所以咧，吟誦咧。我哋而家提倡呢樣嘢咧，就啱啱係一個最適中嘅位置啦，好唔 OK 啊？嗱，咁呢度咧，忽然之間就諗起一個古仔嘅，呢個古仔咧就係一個歷史故事嚟嘅啊。咁咧喺呢個春秋時代咧，有個國家叫衛國啊，衛國。咁咧有個國君啊叫衛獻公。咁呢個咧因為行事歪張啊，咁啊曾經咧就搞到內亂嘅。就俾臣下放逐佢咁樣嘅，咁佢後來又復位咁樣啦嚇。嗱，我哋睇睇啊《史記·衛康叔世家》點樣記載嗰件事情啊？咁啊睇睇先嚇。嗱，佢話獻公13年，公令司曹教公切古琴，切不善，曹師嗤之。切以幸惡曹於公，公亦嗤曹300。
咁要講咩咧？就話咧呢個衛獻公13年咧，呢個衛獻公咧命令佢嗰個宮廷嗰個樂師啊，叫司曹，教佢嗰個外妾咧彈琴。咁個外妾咧彈得唔好啊，咁於是咧嗰個老師咧就打佢啊，即係打佢屁股咁樣點樣責罰佢啦。咁呢個外妾咧條氣唔順啊，就向呢個衛獻公告呢個枕頭狀。咁衛獻公好，咁我打翻佢300啊，你唔好嬲咁樣，咁打翻呢個司曹300。好啦，5年之後啦，我睇翻《史記》點記載啊，18年啦，即係5年後啦。獻公戒孫文子，寧為子食，皆往日干不照，而去射熊於右。二子從之，公不識，射復與之言。二子路如叔。咁啊睇下啦。咁啊原來呢個衛獻公咧係做嘢好歪張嘅嚇。咁咧就佢有2個重臣，一個孫文子嘅孫文子係孫林虎，寧惠子咧就係寧直，即係2個重臣啦。咁佢叫佢咧，過嚟一齊食飯啦咁樣。咁佢哋去到咯喎，即係真走去見呢個國君喎，請食飯。點知等到即係日落黃昏咁樣，都唔叫佢啊，仲喺度等啊，得個等字喎。原來個國君咧都唔記得一件事啊，走咗去打獵，走個黃友嗰度打獵啦，就係射呢個雁啊，紅雁。好啦，咁於是咧嗰2個人就揾佢啦。結果呢個衛獻公咧就冇呢個即係着翻個朝服正式嘅服裝，就着住咗件打獵嘅衫咧，就同獵莊啊同佢傾偈咁樣。咁於是嗰2個人覺得佢好冇禮貌啊，睇佢唔起咁樣啦，於是好嬲啦。咁啊如叔呢個叔咧就係孫林虎嗰個佢自己個食邑嚟嘅嚇，左傳叫戚，咁呢大概古音係相同嘅。咁咧就嗱睇埋落去咯，個原文啦。孫文子素士公飲，是司曹歌巧言之卒將。司曹由勞公之上黐300，乃歌之，欲以勞孫林虎，報衛獻公。咁就講咩咧？就係話咧呢個孫文子個仔啊，孫林虎個仔咧，成日都同呢個衛獻公一齊飲宴嘅。呢個衛獻公咧就命令個司曹就唱呢個《詩經》巧言嘅最後一章。巧言有6章嘅嚇，就叫佢唱最後一章。咁嘅司曹咧就因為懷恨在心啊，當年俾佢打過300啊，嗰5年前啦。於是咧佢啊真係唱出嚟。咁啊點樣就激嬲呢個孫林虎，就報復呢個衛獻公。咁呢個小雅巧言係講咩嘅咧？就係呢個譏刺呢個周幽王失德失政嘅嚇。咁個卒章最後一章係咩咧？就我哋睇睇啦。彼何人師，居何之微？無權無勇，即為亂階。即係嗰條係乜友嚟㗎？彼何人師佢邊個嘅乜水嚟嘅咧？居何之微？呢個微即係3點水呢個微啊嘅假借嘅應該係啊，即係話咧河邊咁解啊，即係住喺黃河邊。無權無勇，無權即係無勇，即係啲無料到呢條友廢嘅，即為亂階。只係能夠導致一系列嘅禍亂。咁呢個咧好明顯啊，就因為春秋時代啲人咧就佢哋講嘢咧就唔中意咁直接嘅，佢哋中意賦詩言志啊，中意就用一啲比較婉轉嘅方式喺外交場合成日常有嘅嚇，就即係你留意歌詞啊。咁呢個就係咩咧？就係諷刺呢個孫文子嘅仔，就話俾佢聽：你老豆啊！係乜人咧？冇料到，淨係咧居河之微，即係喺宿呢個地方啊，自己嘅食邑裏邊，想咩咧？心懷不軌，想作亂啊！即係其實就係真係鬧佢嘅。其實簡單講就係話啊，咁呢個古嗱，我哋留意嗰2個字啊，最重要呢段嘢啊，就係《史記》啊，就係司曹歌巧言之卒章。咁司曹咧就真係歌乃歌之咁樣啦，呢個最重要呢2個歌字咁樣。嗱，呢個《史記》司馬遷寫嘅啦。咁如果從史源個角度講咧，咁佢唔係佢自己作出嚟嘅，其實喺左傳嗰度走出嚟嘅。嗱，我哋對比一下左傳嘅原文啊。左傳就襄公14年啊，咁個差唔多嘅嚇，個我哋唔詳細讀啊，唔講啦。就你睇睇下下邊個原文係點嘅嚇。最嬲尾嗰度啊，下邊嗰行啊，第3行度啦，就公路邊司曹300，故司曹欲歌之，以勞孫子以報公。
公使歌之，誰頌之？咁呢度講乜嘅咧？呢度咧就話咧就佢個用字同史記係唔同嘅嚇。就呢個司曹咧就想唱，咁於是咧就激嬲，希望能夠激嬲佢啦嚇。嗱，佢最初咧就呢個衛獻公咧就唔係叫司曹唱嘅，你睇下左傳記載係揾太師做唱嘅。咁太師係推辭啊，唔肯啊，太師辭咁樣啊，唔肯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呢個太師明白到你咁搞法咧，就會激嬲呢個孫林父啊！你做埋呢啲咁嘅嘢，就造成國家嘅內部分裂啊，係嘛？會禍亂嘅。所以呢個太師拒絕唔肯唱。呢個太師就係嗰啲樂師嘅阿頭啦，咁啊唔制啊！咁呢個司曹自己請纓啊，毛遂自薦，喺我嚟唱咁樣啊！咁點解？因為佢咩想乘機報仇啊嘛！咁但係咧嗱，呢個就佢個字眼有啲唔同咯，佢係用欲歌之，公使歌之啊，就係話咁你唱啦咁樣。佢唔係唱佢嗱，誰頌之？咁歌同頌有咩唔同咧？咁樣啊，呢個就非常之耐人尋味啦。因為左傳嘅原文咧係唔係唱嘅，係頌啊。呢個咧我哋話咧就嗱，呢個司曹想乘機報仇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按照正常或者即係歌嘅話咧，就按照樂譜有音樂伴奏，即係我哋而家講唱嘅方法唱出嚟咧，就咁啊，佢唔係咁做，佢係用頌咁樣。嗱，呢個司曹佢都係一個職業樂師嚟噶嘛，咁佢當然唔會話個水平低到好似我哋今天嗰啲咩朗誦咁樣，即係原文出嚟咧就讀啦，梗係唔會係誦讀啦。以前話有句説話叫不歌而頌謂之賦。咁呢個咧頌咧，我哋話咧係同唱有啲唔同，但係咩唔同咧？佢係比較簡易嘅方法，即係我哋今天所講嘅吟頌。嗱，無論邊種都好，都係有音樂性嘅，吟頌都係有音樂性噶嘛。咁所以司馬遷嗰個改編嗰陣咧，佢就略去呢個細節啦。佢直接話佢咩？呢個司曹乃歌之。嗱，左傳原文唔係嘅，係誰頌之，佢係頌嘅。頌咧就我哋話略去咗嗰啲，我哋話嗰啲咩樂譜嗰啲咩音樂伴奏啊，嗰啲嘢啊，嗰啲比較上煩擾嘅嘢嚇。就因為司曹嘅目的係咩啊？佢係想挑撥佢哋啊嘛，想拱火啊嘛。咁咧佢又唔想咩咧？嗰啲太多音樂成分咧，分散呢個孫林父嘅仔嗰啲注意力。於是用頌嘅方法，略去咗啲音樂成分，就接近用清唱嘅方法演繹，保證佢唔會聽漏耳，係嘛？嗱，咁所以我哋從呢個例子，我哋知道唱同埋頌、吟頌同埋歌唱有咩唔同呢度啦？我哋話咧喺嗰個文本嗰個意思嗰個連繫性方面、清晰度方面咧，吟頌其實係勝一籌嘅。係嘛？即係唔會俾佢擾亂咗啊！嗱，咁所以咧，我哋最後啦，就我哋講緊讀、吟、頌呢三樣嘢咧，我哋話就係一條光譜上邊啦。吟頌就介乎讀同唱中間，呢個光譜中間嘅位置。嗱，我揾咗張圖啊，嚟呢個光譜咧，個實際嘅光譜咧睇睇啊，作為一個或者係一個比喻啦嚇，唔係咁準確嘅呢啲嚇。嗱，可以幫助我哋嘅表述嘅。嗱，呢段光譜咧就係代表呢個吟、讀、唱三者所處嘅位置，同時亦都表示我哋背誦嘅效率嘅。又點講咧咁樣嗱？吟頌咧就係最具背誦效率，最能夠幫助我哋記憶嗰一部分。嗱，你從嗰個光譜睇咧，從左邊開始，黑色嘅部分咧就表示黑嘅，係對背誦完全冇好處、冇幫助嘅。我一般嘅朗誦咧就屬於呢度啦，基本上都係讀嘅，所以個作用咧係等於零嘅。嗱，隨住音樂性成分嘅增加咧，文本嘅記憶效率咧亦都隨之增加嘅。咁兩者咧就呈一個正比啊！一開始啊，好啦，去到個光譜中段啦，光亮嘅部分就代表咩咧？我哋個效率取得個均衡啦。嗱，過咗個均衡之後咧，我哋話咧過多個音樂成分，即係例如好長嘅過門啊、好複雜嘅拖腔啊，呢啲等等咧，反而係會減弱背誦嘅效率，就即係所謂過猶不及啦。所以去到光譜嘅最右邊咧，
呢個作用就歸於零啦嘛，重新翻去黑暗啦，即係毫無效益，係嘛？嗱，咁由於佢係一個連續光譜嘅關係咧，淫咧唔係僅止於一點嘅，係嘛？佢可以咧，我哋話咧就冇截然嘅區分嘅，佢係一個逐漸嘅過渡，咁所以佢可以偏向讀多一啲，咁亦都可以偏向唱多一啲喎，係嘛？咁呢個咧，我哋話咧就嗱，或者我哋用一個實例啲嘢去作一個展示咁樣啊。嗱，我哋之前咧咪試過示範過呢個滕王閣序嘅，我哋攞頭嗰幾句啊，嗰10零字啊，嗱，佢係呢個豫章故郡，洪都新府，星分翼軫，地接行路。嗱，咁我哋可以用吟嘅方法啊，即係中間取得個均衡嘅音樂同埋嗰個背誦效率取得均衡嘅。豫章故郡，洪都新府，星分翼軫，地接行路。呢個就係我自己覺得嘅比較上均衡嘅一個處理啊。咁你話喂，我中意唱多啲得唔得咧？啊，增加個音樂成分得唔得咧？係可以嘅啊，嗱，佢可以咁做嘅，你可以啊。豫章故郡，洪都新府，星分翼軫，地接行路，係嘛？你整多啲啊嘛，你可以有個音樂加多啲咁樣。咁啊嗱，咁啊所以要注意啊，過猶不及啦。所以我哋話啊，即係你慢慢就變成唱啦。即係我哋話咧，越嚟越多音樂成分。咁你話喂，唔係喎，我想減少啲得唔得咧？啊咁啊，梗係可以啦。嗱，譬如咧我哋可以直頭完全唔拉腔嘅，完全啊，即係完全偏向呢個吟讀啊。你譬如啦，你豫章故郡，洪都新府，星分翼軫，地接行路，係嘛？嗱，咁即係卜卜齋咁樣係嘛？咁啊，好似啲人和尚念經咁樣啊，道士咁樣念經就係咁樣啦。咁啊都得嘅啊。嗱，或者我哋再舉多個例子啊。嗱譬如曹丕，魏文帝曹丕，咁佢有篇好短篇嘅書信啊，就與朝歌令吳則書嗰度啊，5月18日，彼白，歸從無恙，徒勞雖局，官守有限，怨言之懷，良不可任。足下所自辟咗，書文自簡，益用僧勞。吟誦啦，我自己嘅處理啊。5月18日啦，彼白，歸從無恙，徒勞雖局，官守有限，怨言之懷，良不可任。足下所自辟咗，書文自簡，益用僧勞。呢個就係我嘅吟誦嘅處理啊。咁你話喂，我唔中意咁多嘅音樂成分，我想減少啲咁點咧？咁都得啊，一樣嘅啫。嗱，咁啊用翻嗰啲比較卜齋啲嘅方式啦。嗱，譬如5月18日，彼白，歸從無恙，徒勞雖局，官守有限，怨言之懷，良不可任。足下所自辟咗，書文自簡，益用僧勞。一樣嘅啫嘛，係嘛？都得㗎嚇。咁我哋話咧，所以咧無論點樣佢哋嘅區別咧，我哋話係風格上嘅差異。音樂成分你可以係多或少但係唔可以冇，唔可以冇。就如果冇，你就變咗俾人讀啊，係嘛？咁所以我哋話吟誦係冇一定嘅，冇一成不變嘅方法。唔同人可以有唔同嘅處理，有唔同嘅風格，但係必須具備一定嘅音樂成分，樂韻係一定會有嘅。冇就係讀。咁嘅話，對於你嗰個背誦咧、背書係毫無半點助益。就咁，所以我哋話咧，吟誦我哋容許有唔同嘅風格，絕不表示啦，要小心啲啊！絕不表示可以亂嚟一通。
就咁你話喂，我點知佢係咪亂嚟啊？係嗱，呢個又翻去一開頭所講嗰度啦。咁你咪用嗰兩條原則去審衡下咯，主觀性原則同埋客觀性原則咯。聽出嚟嘅令你覺得骨痹嘅，令你覺得好笑嘅，咁嗰啲咪就係唔好嘅淫縱咯，係亂嚟嘅咯，係嘛？啊背到嘅，咁嗰啲就唔係亂嚟，係嘛？你背唔背到愛江南賦啊？你背唔背到滕王閣序最簡單係嘛？咁短嘅你背唔背到啊？背唔到咪即係假嘅咯，係嘛？嗱。咁啊，呢個理論部分啊，都淫縱嘅開頭嘅導論嘅理論部分咧，我到此為止啦。呢個真係就唔再講啦。就下一次咧，我打算咧就係不揣故陋，就拋磚引玉，就用一啲最簡單嘅實例，就好具體，一句一句咁睇下我哋點樣具體操作呢個淫縱。嗱，我希望達到咩效果咧？就係能夠幫到一啲人咧，對中國文學有興趣。特別係好似我呢啲咧，對中國文學有興趣，特別係咧，好似我呢類咧，就上咗年紀嘅，就能夠咧令佢哋可以背誦到一啲歌詩詞歌賦啦。就嗱，我可以肯定咁講一句，只要能夠掌握到正確嘅方法，就唔好俾人哋忽悠你。咁啊，不管咧多大年紀，就不管嗰個點樣長篇巨製嗰啲文學作品、詩詞歌賦咧，要背誦咧都唔係咩一回事嘅啫，都唔係大問題嘅嚇。好啦，到此為止啦嚇。